已知道2025年嘅3月16日係星期日，咁2025年哪些月份嘅最後一日都係星期日呢？要列出所有嘅答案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th Concept 嘅 Alphas。咁今日特登同大家講解翻2025年 Math Concept Edition 4年級組別答對咗最低嘅5條題目，其中一題就係第35題啦。咁我哋一齊睇條題目。咁首先啦，已知道2025年嘅3月16日係星期日。咁2025年哪些月份嘅最後一日都係星期日呢？要列出所有嘅答案喎。咁睇落咧，好似要好繁複嘅計算，要慢慢去睇先可以睇到喎。其實我哋都有方法可以做得到嘅。咁要做呢題題目咧，第一步我哋就要知道咧3月31號到底係星期幾啦。首先我哋要知道就係3月16日多少天之後係3月31日咧？咁相信各位同學都可以好容易諗得到啦，只係需要考慮31減16，咁就會知道咧係15天之後咧，咁就係3月31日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就係運用翻星期嘅特性咯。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一星期咧就有7日嘅，咁所以15日嘅話咧就會係2星期零1日啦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如果今日係星期日嘅話，過咗2個星期之後都依然係星期日嘅。咁換而言之，只係需要知道1天後係星期幾，就會知道31號係星期幾啦。咁相信大家都會諗得到啦。所以其實3月31日咧就係星期一啦。咁呢個就係3月31日啦。咁跟住到底點樣去計埋之後嘅月份呢？到底3月31日去到4月30號係多少天之後呢？原來就係30天啦。咁30天其實就係4個星期零2日。換而言之，只係需要諗星期一2天後星期幾咧，就會知道4月30號就係星期3啦。跟住咯，我哋再睇4月30日至到去到5月31日，到底係相隔多少天呢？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啦，就係31日啦。而31日正正就係4個星期零3日啦，亦即係話我哋只係需要知道星期3天後係星期幾，就會知道5月31號係星期幾啦。咁呢個就會係星期6啦。咁如是者，我哋如此類推，我哋就會慢慢去計得到咧。原來就係有6月30日啦、7月31日啦、8月31日啦、9月30日啦、10月31日啦、11月30日啦，同埋12月31日。只係需要用翻上面類似嘅計法，我哋就會知道咧係8月31日同埋11月30日就係星期日啦。如果想了解多啲關於比賽嘅唔同題目嘅話，歡迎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